从大澳居民提供的片段看到，凌晨的大雨加上海水倒灌由后门涌入，令到这间海味店严重水浸。而门口永安街的情况亦都差不多，居民都要涉水而行。到了今朝，积水才开始退却，海味店老板娘就成朝在铺头清理，和执翻预先搬高了的货品。之前呢，我其实都怕，因为这个风咁接近这边，我们会搬晒啲嘢咯，所有啲嘢搬起晒，啲雪柜全部抬高晒噶啦，如果唔系咧，你寻晚咁急嚟到咧，就搬唔切噶啦啲嘢。虽然系咁，但老板娘话铺头都损失咗万几蚊嘅货品，亦有居民话喺一啲低洼嘅地方，水位一度高到近下爬嘅位置。当局就话，大约有100户居民同商铺受到水浸影响，当局启动咗预警机制，相信整体损失并不严重。咁有關政府部門咧，包括警務處啦、消防處咧，同埋民政處咧，琴晚已經成立咗依個緊急嘅即係指揮中心喺大澳。咁我哋就協助居民咧，就即係搬佢哋嗰啲貴重物品啊，咁樣或者繩高啲啊，或者即係勸喻佢哋，如果喺一啲危險嘅地方，就利用可以去到我哋一啲嘅庇護中心嘅。林盛傑又話：政府計劃喺大澳興建2至3米高嘅河堤，會喺明年動工，後年完成工程。有居民相信，到時水浸的情況可以進一步改善。咁起碼將啲水隔開，我哋冇直接俾啲浪，俾啲浪打埋嚟咯。就起碼浸都冇嘅殺傷力冇咁大。佢又期望當局可以加快工程嘅進度，減低每次水浸所造成嘅影響。